鯇魚到底要點樣做先係廣東人最中意嘅食法呢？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個做法呢，係好受大眾歡迎嘅，用佢嚟送飯啊，簡直就一流啊！不愧是廣府名菜。對啊，好好吃，經典有經典的道理。至於今日呢道餸呢，我哋就最好揀鯇魚魚腩嘅呢個部位，因為呢個部位嘅肉質呢比較細膩一啲，而且呢佢冇咩骨刺，屋企啲大人細路啊都好啱食噶。嗱，我哋好似呢個肚仔呢黑膜呢，就一定要將佢隔乾淨，如果唔係嘅話好腥噶。好似整到咁乾淨就得啦，跟住呢就清洗乾淨，再用廚房紙巾將佢吸乾水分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切成一指寬嘅大細。跟住呢，我哋加返啲薑蔥，再加入1匙羹嘅鹽，胡椒粉嚟多少少，料酒去腥，再加入2個雞蛋黃，仲有2盒生粉，跟住呢，再將佢哋撈均勻。嗱，我哋封返保鮮膜之後呢，我哋擺埋一邊，先醃佢10分鐘。咁趁呢個時間呢，我哋就準備一包呢個手工腐竹啊。咁呢個腐竹呢，同魚腩呢，佢就2個係最佳搭配嚟嘅。咁喺我哋廣東嘅茶樓啊，都有一個好出名嘅菜就叫做枝竹魚腩煲。咁枝竹魚腩煲就肯定少唔到腐竹噶啦。咁呢，我哋而家先浸泡腐竹先。嗱，呢入邊呢，就係純手工釀晒嘅腐竹啦。跟住呢，咬斷佢，我哋先嚟浸泡一下先。加入50-60度嘅溫水，再加多1紮鹽入去，跟住用個碟冚住。嗱，話咁快呢啲腐竹就浸發好啦。靚嘅腐竹呢，佢浸起身呢，佢係唔會容易爛、容易斷，而且呢，佢仲非常之有韌性嘅。呢個呢，佢係純手工天然釀晒嘅。咁呢，配料表都非常之乾淨，就係得大豆同埋水嘅啫。而且呢，佢嘅價格呢，非常之優惠。而家視頻嘅左下角呢，就有同款啦，有需要嘅朋友都可以睇下㗎。跟住呢，撈翻起身，晾乾水分，再手微呢切齊整一下，加入2個雞蛋黃，攪拌均勻。好啦，熱鑊冷油。再放入醃好嘅魚腩，將啲魚腩呢煎至兩面金黃色。煎好咗呢，我哋先將佢起鑊，再將啲腐竹放埋入去煎，煎至金黃就搞掂啦。砂鍋熱油，放入薑蔥蒜爆香，跟住呢就先放入腐竹，再將煎好嘅魚腩呢鋪喺上面。調味方面呢，我哋加入大概2匙羹生抽，1匙羹嘅蠔油，再加入1碗嘅純淨水，跟住呢冚翻個蓋，用中細火煮佢6分鐘左右。哇！一打開個蓋又好香啊！再加翻啲靈魂嘅蔥花，咁就出得鑊啦。魚腩呢新鮮嫩滑，啲腐竹呢都已經吸滿晒湯汁，真係超級之惹味啊！感覺很下飯哦，這個菜。每次做的話都是要3碗米飯打底啊！好好吃，魚肉很香，很鮮哦。而且這個腐竹也吸了那個汁。腐竹吸飽了湯汁，變得很入味了，是吧？嗯，家常菜的話，這樣做真心不錯。